大家好啊，觀眾們，今日咧帶大家嚟睇個靚靚嘅單位，雖然面積細，但係咧好正嘅兩房設計嚟嘅吓，入嚟睇睇先。呢個單位一入門呢個位置，哦吼，睇下先，仲有兩房㗎。其實你知唔知呢個單位係幾多尺咧？呢個單位如果居屋計算嘅話咧係298尺，如果公屋計算咧就2至3人單位。你係買咗居屋定係派咗公屋咧？如果你有相同嘅單位戶型，或者買又好，派到又好，都恭喜你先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一入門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咧係一入門口個位啦，做咗一個飾櫃間房嘅斜角櫃嚟嘅。咁呢個櫃你冇睇小佢喎，呢個櫃佢又做得鞋櫃，又做得儲物櫃，又做得呢個咧位置又偷咗位，全部可以放鞋嘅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啲位置可以偷空間，利用床底位置偷出嚟嘅。咁呢個位置都睇翻啦，雪櫃呢邊個位兩邊都做咗個對角位啊，斜角嘅。咁你唔使擔心呢個位置過唔到任何嘢嗰啲嘅啦。咁我睇翻呢個雪櫃呢個位置啱啱好 fit 到樓上邊儲物櫃，哇！金牛都擺到度咁大隻。又嚟翻呢度廁所呢個位啦，門口位置打造咗一個 PD 門同埋一個玻璃飾櫃嘅做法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就做翻一套靚靚仔仔廁所櫃，哇！超大個洗面盆啊，即係生個 B 沖涼都得嘅呢個盆，勁大台上盤嚟嘅。咁呢個位呢，成幅牆就全部都做晒嘅飾櫃，同入邊呢鏡櫃，全部儲物量都留翻俾你噶啦。咁後邊呢個位置呢，就做翻個乾濕分離浴屏嚟噶啦。咁呢個位沖涼唔怕彈濕晒出邊啲水嘅空間啦。咁個位置靚靚仔仔見到嘅，咁啊可以睇翻出邊嘅廳個位置啦。咁呢度特別之處喺邊呢？佢因為呢個屋主呢，佢就比較中意靚仔啲啦。你望後邊呢啲氛圍板、牆板等等之類，佢都冇買梳化噶。呢張卡座都係我哋公司連住家私所有一次過高端訂製出嚟嘅。係咪一個慳位，二個實用，三個儲物量高？咁呢個呢，係比較多家庭會選擇呢個方案嘅。咁呢個方案呢，睇翻呢個位置後邊見唔見到？左右所有牆身佢係唔見油漆嘅，因為呢度呢係用咗我哋第一線品牌中國品牌海洋版，係呢個係最靚嘅，可以浸住水都唔怕嘅。呢個品牌係靚到爆嘅，所以啲屋主選擇性比較高。如果你揀到比較潮濕嘅地方呢，你就可以睇翻啦。哇！呢個玻璃門好重喎，都係有啲巧妙喺度喎。呢個玻璃門呢，就係3C 鋼化雙層12M 抽真空，隔音度極高。呢個玻璃門，咁呢個位置就用咗玻璃門、玻璃趟門間房嘅，可以兩邊睇翻兩個位置。嗱，呢個位置空間唔細，立睇翻入邊個房，4尺床、4尺大衣櫃，再加個2尺超大衣櫃，連住隔離。咦，有啲靚嘢未睇喎，睇翻先。哇，變下色先，係啦，啲燈光啦都幾靚嘅，配翻啦。咁啊睇翻呢度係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位置就做咗成套嘅。咁兩房設計298尺公屋單位，2至3人單位。後邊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特別啲嘅喎，你頭先有冇留意到？平時我哋嘅公屋呢度係冇一個凹位嘅，咁而呢度呢係有一個凹位，凹咗落去可以做翻一個書台嘅位置嘅。咁書台呢度呢係呢個位凹翻一嚿入去啦，有差唔多2尺嘅。咁嚟到呢度呢，出邊就連翻個電視櫃，間翻過嚟做個玻璃櫃，玻璃櫃跟住電視牆、電視背景牆一直連過嚟嘅。咁呢個單位面積你話細話唔細，話大唔大，跟住後邊仲有個細嘅小朋友房，呢個房可以睇翻入邊做咗2尺半床。上邊吊衣櫃、飾櫃加埋書櫃，加埋燈，加埋書台，再加埋床頭櫃，牆身封埋牆板，所有位置一滴都不漏，全部做好晒，每個空間都俾我利用盡啦。咁呢個空間位置，你中意呢個兩房設計嗎？睇翻先，我哋後邊仲有個廚房，哇！睇翻廚房，中唔中意先？居屋298，廚房面積 L 型地櫃，鑽石型轉角。洗衣機轉角，加埋呢個上邊油煙機爐頭轉角，所有做好晒呢個成套位置嘅。咁呢個廚房啱晒我哋中意煮飯、中意食嘢嘅。呢度微波爐全部可以放翻晒，嗱焗爐台面都可以，上邊全部放翻晒，所有你嘅廚房嘅焗爐位置做齊晒嘅。咁你如果呢個單位收到單位，同埋你要裝修呢個面積，你無論2房又好、3房又好，你唔好介意講句298尺，我都可以做到3房設計俾你㗎。點樣做到嘅呢？咁你就打電話上嚟公司揾下李小姐傾下，298尺或者2至3人公屋
可以做到3房設計。點做到嘅？打俾我69987931，設計師1對1為你服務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